想當年六屋嘅典義，求咗個番薯籃，邊隻咪我帶出嚟哦？你啲有咩力啊？想當年我在上海灘，丁力幾萬場，邊隻咪俾面見我？兩隻鵲翼講得咁出力，一個上夜借我2斤米，20萬。你咁一鵲，嗰2日大隊未發面發揚咧，到時候我連本帶糧還齊俾你。你講下咁大聲，係咪卡我冇仔冇你？大家咪爭啦，都係五豆腐爭得出嚟麼？口講幾多皮，咁再囂，我咪中意。冇使講啲嘢啊！大家都係假公樓，今晚我帶你哋去開心開心啫嘛！你邊啲開心？把招嚴啲啊，為你10幾隻辛苦。係嘛？今晚即刻囂，即刻走走。就隨啲咯，大家揾揾咯。好似冇見人嘅。你識乜嘢？人家有光喉啊！哎，光喉係乜嘢咯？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。你哋就咁近做乜嘢？二碌邊揾你哋啊？人家以為我哋係差佬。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。咁快又有反應了，有貨了啊！哎呀，又係你隻假公佬，做型啲咯！哎呀，我以為係用越南貨出現嘞喎！假公佬你坐啲做咩嘢？冇做乜嘢啊？阿講你受把招做咩嘢？冇係啊，我最近咧我篤尿，你咪希望你坐啲搞咩錯啦？我合適咯，我話我會啊。你做咩有隻窿喎你？好出水咯！喂，同人做乜坐嗰啲未有貨噶？星期一人家咪上班啊，翻咗。咁而家，誒做乜坐2隻嘢坐啲偷偷摸摸呢？啊，啲仲有隻窿啦嚇。咁出聲㗎！哦，我應該識了，你哋唔應該係本來啲了。哦，嗰啲仲有鴨屋仔㗎。我咪忍啲嘢，我留啲錢嚟買多幾斤米仲好。喂，咩聲音？哦，仲講冇人，最快啦係橋。寶貝，我來啦！喂，仲落乜落去？有乜落去？我去食喎。你自己點嚟睇我咪係咩貨色都食得落啊！啊，今日貴定國啦！師傅佬出事啦！你又真出事！我咁大師傅佬出咩事？冇係啊！啱先我帶2隻假公佬去擺咗完，出事了，碰到啲賴渣嘢了。嗱喳嘢你都耍？冇係啲賴渣嘢啊，可能碰見面計咯。師傅佬，出事啦！丟南美個，你哋2家都出事，我出咩事？係啊，係我哋出事啦！唔係，係我哋碰見你計啦！何方妖魔鬼怪？等陣我就將你打落18重地獄，永死不得復生！你一減落嚟，我就將你斬頭切角，丟落油鑊，煎煎炒炒。